各位聽眾，今日我哋嚟講下離婚呢個話題。嗱，講到離婚呢，好多人以為係一拍兩散，話離就離，好似啲電視劇咁，簽個名就搞掂。但係喺香港呢，離婚唔係咁單㗎。嗱，我哋就假設有個張生啦，佢呢頂唔順佢老婆，想離婚，佢諗住揾個律師三兩下手勢就搞掂。點知佢打俾律師一問，喂，律師你好，我想問下離婚嘅嘢，咩話？要分身家一半，我啲血汗錢俾佢，唔得，絕對唔得。你睇下呢個張生呢，聽到要分身家，即刻縮沙。佢以為離婚好似買餸咁，唔啱就退貨。點知原來係一場財產大戰。嗱，喺香港呢，離婚嘅財產分配係有法律根據嘅。根據離婚嘅法律，法庭會考慮好多因素，唔係你想分幾多就幾多。例如，如果太太喺屋企湊仔，冇出嚟做嘢，咁法庭可能會判先生要分佢啲身家俾太太，又或者層樓係聯名嘅。咁通常都係一人一半。我聽過有個案，老公想離婚，點知計完條數，發現要分層樓俾老婆，即刻跪地求書。你話係咪好搞笑？所以話呢，各位聽眾，離婚唔係飴腸，唔好以為一拍兩散咁簡單，想清楚先好做決定。唔清楚嘅話，記得揾律師問清楚。好啦，今日嘅節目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。